咧喺市中心近住士樂花園嗰邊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萬寶大廈。咁呢一個係7C單位，裏面有1間房。咁就而家做緊嘅裝修。咁我哋睇下呢個1間房嘅價格先。而家入嚟咧，正門入咗嚟啦。雖然呢度200幾尺，其實呢樣嘢都可以齊備嘅。首先第一樣咧，可以有緊廚啦，因為廚房雖然細啲，有個洗手盤。而家咧就係業主做緊一個裝修啦，咁就將啲嘢重新再整理下。咁地板已經鋪咗㗎啦。咁咧裡面咧就有個廳嗰度咧有個組合櫃啦，寫細個組合櫃啦，咁同埋窗台咧，佢會善用一啲空間咧去做一啲櫃桶啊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呢一邊有啲人咧就將呢個位咧就間埋房嘅。咁呢一個位都幾大㗎，咁變咗咧，但係如果你間埋房嘅話咧，個廳就比較細啲嘅。咁就跟住再入嚟咧，呢一邊咧就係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做咗個接門，咁就會企喺度做沖涼啦。呢邊係啦，呢個花灑淋浴間就係咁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再入去呢一邊咧，佢就將嗰個因為收納嘅地方唔多，同埋衣櫃地方唔多，所以咧就做咗一個高身嘅一個收納嘅櫃啦。咁咧就將個床咧就升高咗，下面咧就可以擺好多雜物嘅嘢都得啦。咁咧嚟呢度咧就係望到外面出邊嘅景觀，係啦，望到個學校。因為其實呢度咧全部都係啲低，又唔係啲樓好密嘅，亦都唔係好高，所以咧你就算咧見都會見到一啲比較矮少少，或者對面咧就係學校啦，就係呢個廠商會咧葵昌角嘅中學嘅對面。咁你見到對面再遠少少咧，就係喺屯門中心市中心裏面啲樓啦，咁就比較遠少少噶啦，都唔係好近嘅。咁咧就兩邊做咗兩邊窗，就可以做咗對流嘅效應。咁就大概單位裏面咧就係大概咁多，因為其實麻雀雖少啦，但係五臟俱全嘅，樣都會有啲喺度，都擺得落晒啲嘢嘅。咁就有興趣嘅可以PM 我話俾我知，跟住我可以帶你哋睇。拜拜。